歡迎大家收睇議會內外，我係劉慧卿。今日咧，我哋係搬翻嚟民主黨總部，咁我亦都好高興，亦都好榮幸咧，係請到民建聯嘅主席，亦都係我立法會嘅同事阿李慧瓊議員。慧瓊，多謝你嚇，劉卿議員，你好，多謝你嘅邀請，亦都好榮幸同好高興今日嚟到民主黨嘅總部。係啊，第一次嚟啊，慧瓊真係第一次嚟。咁我同佢講，我哋呢個同佢民建聯啊爭得遠啊，我哋地方好狹窄啊。不過好多謝慧瓊嚟啦。咁就我哋即係議會內外而家就唔係成日做，不過有啲議題值得嘅咧，我哋都做。咁今次就搬咗嚟民主黨呢度做添嚇。上一次同阿李國章議員咧就喺出邊有個廠度做啊。咁我點解要揾阿李慧瓊議員嚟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睇到佢咧就好多喺街嗰啲宣傳咧，高到4-5層樓咁高嘅，哇嚇死人啊！咁佢嗰句説話係咩咧？佢話要放下對立，走出困局。咁我咧做咗25年議員啦，慧瓊你都知道我都都會退出議會啦。咁我成日都係想放下對立嘅。咁亦都好多次咧係邀請各黨派議員大家去傾。咁但係好可惜咧係唔成功啦。咁我睇到你講，咁我話請阿李慧瓊嚟講下佢點樣去放下對立。你呢個就唔係淨係講你民建聯裏邊嘅對立㗎，係咪啊？係各黨派甚至喺社會㗎。你講講民建聯係做咗啲乜嘢去放下對立，去令到香港可以走出困局？其實有呢一個諗法咧，放下對立走出困局咧，係源自於我諗特別係政改表決之後啦，香港社會出現咗一系列嘅矛盾啦。我諗無論係泛藍以至到泛黃嘅人咧，其實而家都覺得香港係一個困局當中。我哋嘅支持者先講下，佢哋覺得香港而家真係好弊啦。政府想做乜呢？立法會又拉布，向前行又唔得，向左行又唔得，向右行又唔得。比對我哋嘅競爭對手呢，我哋更加競爭力啦，一路路下降。咁但係香港社會又一方面越嚟越政治化。阿慧瓊啊，我知道有呢啲，我想你問你哋民建聯做咗乜嘢，令到社會議會可以放下對立，走出困局？我哋絕對係一直都做咗大量工作嘅。我認為要放下對立，走出困局，第一就必須要反求諸己。呢個曾鈺成議員咧，送俾我哋民建聯嘅年輕人。咁我作為黨主席，一定要先帶頭啦。咁我哋做咗啲乜嘢呢？過去我自己接任之後，正我見到社會好對立，咁所以我就提出，我哋不如攞呢一個信息同全香港社會去分享，希望大家你聽我講都未講到。喂，我哋其實時間好寶貴㗎，我唔想俾咁多時間，你講來講去都講唔到你做咗乜嘢。冇應該每一個持份者，我哋作為政黨，包括我哋同你哋啦，都應該反求諸己，問下自己，我哋有冇自己放下對立，讓帶領香港走出困局。我哋做咗乜嘢可以講？係啦。第一咧，我哋過去咧就舉辦咗大量嘅圓桌會議。咁圓桌會議嘅精神咧，就係唔同嘅持份者咧，都係希望坐喺一個圓桌當中，無論你係官啦，你係有唔同意見嘅人啦，有同意見嘅人咧，都一齊去傾。咁我哋就請我哋民主黨嚟你啲圓桌會議。我哋請過㗎，我哋請過李永達先生啦，我哋請過新思維啦，請過新思維唔關我哋事喎。我哋有請過㗎，我記得。我問你有冇請民主黨嘅立法會議員？要睇題目啦。我哋有邀請唔同立場嘅人去到我哋嘅圓桌會議當中，但係就未請過民主黨嘅立法會議員。我哋冇係啦，冇請到你去立法，冇請到你去。我哋有6個立法會議員，一個都未嚟過。但係我哋圓桌會議咧，係我一直成為主席之後一直去好努力推動嘅，因為我相信只有溝通，只有對話，仲要透過圓桌嘅形式咧，先至可以拉近大家之間。咁點解你唔贊成下田北俊同埋我講嘅8黨聯盟，大家去傾呢？我唔係唔贊成㗎，我有冇推動啊？我上次都同你提過㗎，我政改嗰陣揾你哋傾㗎。有傾咪傾過，我記得譚中記咪傾過咯。但係傾唔到嘛，係咪？你嚟到就係話，喂，你哋快啲收咗呢個831框架啦，袋住先。唔係，我哋唔係淨係講呢個信息，我哋當時都問你，如果要通過有啲乜嘢，我哋可以幫忙去推動。唔係叫北京冇831就話係啦，冇㗎啦，除非你撤回啦。咁我哋講法就係撤回都冇可能啦。嗱，咁我哋就反求諸己啦。第一，我哋咧就舉辦咗多場嘅圓桌會議，亦都請咗社會上不同意見嘅人嚇，包括得到咩嘅成效咧？得到咩嘅成效啊？最緊要香港人就覺得你處理咗邊個問題可以行前一步。
我諗邊樣嘢係得嘅？我哋其實我覺得成個氣氛係大家都要思考嘅。我認為大家你得到啲咩成效啊？冇啊，即係唔可以話其實都好緊要，你繼續開咯。唔可以話冇成效嘅。咁你咪講俾我聽咯，有咩成效？唔係咁，但係你唔可以淨咁講話如果我哋嘅成效，當然就係我哋認為我哋透過圓桌會議，好似之前咁，我哋有一個圓桌會議就講一國兩制嘅落實，同埋本土李波事件出嚟，本土主義嘅興起嘅。咁我哋認為透過圓桌會議，我哋揾咗社會上唔同意見嘅人啦。當日包括譚慧珠、包括湯家驊、包括其他人都嚟咗嘅。咁大家對於一國兩制嘅落實，你講埋晒嗰啲人都唔係立法會嗰啲嘅，點解你係好怕揾立法會嘅同事啊？絕對冇怕，但係我認為咧，你亦都唔可以唔去諗議會內外嘅同事。我同意，係咪？但係點解你特登好似圈咗立法會啲人出嚟嘅？我冇特登圈咗，因為我哋喺立法會裏邊可以傾啊嘛。我哋幾時傾啊？我琴日前日先要同譚耀宗做節目先講。我係25年啊！我喺立法會，當然你係幼嫩過我好多啦。譚耀宗啊，仲耐過我。25年我都未曾同你民建聯啲人大家坐低飲杯水，或者冇講話食餐飯啦，都未試過。即係好似曾鈺成講，一行出會議廳，大家就係陌路人。咁譚耀宗話咩咧？佢唔係啊！嗱，你哋嗰次去外國唔係一齊食早餐咯？佢仲話陳克勤翻嚟話：真係好啦！我話要去到外國一個團一齊食早餐。我而家講緊25年都未同民建聯同埋工聯會大家坐低飲杯水。嗱，反而咧，另外咧，自由黨、經民聯、葉劉淑儀議員，葉劉淑儀，我成日都同佢食飯嘅。即係佢哋香港人啦，不過你哋唔知咩人啦。我哋肯定係香港人，從來未試過啊！慧瓊咧，咪可以你都證實係啦。我唔同意你咁講嘅。其實你有邀請我咧，我都好樂意去回應嘅。我記得我嚟你呢個節目咧，已經唔係第一次。多謝你。我一講緊坐低飲杯水一齊傾下嘢。咁坐低飲杯水，如果你邀請我，我都會樂意嘅喎。我頭先都舉咗好實際嘅例子俾你睇，就係我哋政改期間，我哋邀請過你，亦都喺立法會傾。我喺318，大家傾咗半個鐘頭。除咗喺政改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倡議過，亦都係類似圓桌會議啦，就搞版權條例嘅時候搞四方會談，咁當時你哋都有嚟啦。我唔係嗰度，唔係你哋啦，因為係啦，阿陳鑑林主席好清楚話邊個可以嚟嘅。不過其實冇嘅，公開所有人都可以嚟㗎，你又唔使自己排除咗自己唔嚟。唔係自己排除，我係覺得你民建聯同埋工聯會排除咗我哋。我哋冇嘅。嗱，坦白講，你有邀請我嘅，我都到嘅，係嘛？你議會內我你第二次邀請我都有去。好樂意同你去傾偈。《東方日報》啊咁樣講，即係有媒體《東方日報》邀請我哋，係啦，有媒體邀請我哋，我哋都會對談。其實我亦都冇排除過任何去溝通嘅機會，係咪？呢個係事實嚟嘅。我問你，你啲圓桌會議有咩得着？你又噏唔出。唔係噏唔出，我哋絕對認為係拉近咗社會各界嘅距離嘅。咁點解有咩得着？因為就係話大家對於唔同嘅陣營，對於例如一國兩制嘅落實啦，對於本土主義有更深入嘅認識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即係等於你民主黨搞個論壇，你話有咩得着啊？你唔能夠好短個論壇出嚟，好短嘅時間去講一個咩得着㗎嘛？係咪？嗱，例如上次我見張德江委員長，我都好記得，我應承過你，我就要喺委員長面前就講，你哋都應該有回鄉權。咁所以我亦都好努力主動提出，係嘛？你哋係應該要有回鄉證。咁所以到今日都冇。哦，咁一步步啦，我有信心嘅。20幾年都冇啦。嗱，你講起一國兩制咧，我真係想引述翻你。我一不如咁啦，你再俾我借用你一個。嗱，我哋仲有啲咩做過咧？其實我哋咧，嗱，除咗有啲信息，其實我哋呢度好多啦，係啦。我哋有講過，我哋認為唔係，其實你做過啲咩嘢咧？先至，我真係唔夠時間俾你數，係咪？我講你有咩效果？因為我做咗呢啲嘢，令到某件事處理到嘅。嗱，我認為如果有一日阿卿姐你有回鄉證咧，我相信我哋都有份推動嘅。我認為有一日咧，其實有喎。我亦都認為咧，張德江委員長嚟香港嘅時候，願意同社會各界，包括係有3位嘅泛民主派嘅代表，4位泛民主派嘅代表咧破天荒會面，我哋都有推動嘅。你記得嘛？當我接任主席嘅時候，其實唔止我啦，曾主席都好努力啦，其他成員都有啦。
我哋去向國家副主席以至到張德江委員長都話，我哋認為咧應該要多同泛民主派溝通。咁呢啲算唔算成效咧？係咪你唔能夠話一句就話冇成效咁樣講㗎嘛？要解決香港嘅問題㗎嘛？嗱，我想引述翻你唔好再講你嗰啲嘢之前。我仲有嘢想借你嘅節目講㗎。嗱，銅鑼灣書店事件，咁你話咩咧？你話到，因為你前一段講嘅啦嘅時間，你話到今日為止咧，我都睇唔到有咩明顯破壞一國兩制嘅問題喎。你今日都仲係咁諗啊？嗱，我諗個關鍵就係李波先生。咁李波先生佢就入俾人夾走咗啊！嗱，佢一直嘅講法咧，我哋唔能夠用我哋自己語言擺佢口中嘅。但係如果佢真係有內地嘅人喺香港執法，呢個肯定係破壞一國兩制啦。咁但係去到而家呢個只不過係有人相信係咁啫，係咪？咁但係李波先生係咪？李波先生已經清楚講咗佢嘅咩啊？佢冇話佢點樣離開香港喎。冇錯。咁但係起碼冇用自己嘅方法。但係起碼係冇話有內地嘅人員喺香港執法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呢樣嘢咧，嗱，我亦都做咗嘢嘅。我哋都做咗。我哋有機會見國家領導人都清楚同佢講呢件事咧，係令到好多香港人擔心嘅。唔止香港人擔心乜嘢啊？慧瓊，我諗大家擔心就係香港會有內地嘅人喺香港執法啦。咁所以呢個係不能夠接受嘅。咁其實我理解佢係完全掌握嘅。你記得嘛？黃振文主任喺一個場合裏邊都講咗啦，李波事件如果冇人想佢發生嘅，係嘛？而且亦都係不幸嘅事件。咁我亦都睇得到成件事呢，即係正如頭先我講啦，如果係真係有內地人員喺香港執法呢，呢個絕對係破壞一國兩制。係，即係你都承認，咁你哋民建聯亦都會同中央政府講。我哋已經講咗啦，唔係叫佢同中央政府講。而家咧就係個原案嚟嘅，因為李波又唔肯講佢自己點離開，佢又唔出嚟指證啦。咁但係就大家好懷疑，咁呢個我哋梗係希望嗱，香港政府都係查緊嘅。我希望你民建聯都支持佢查，但係佢查咧係要內地政府要配合先得㗎，係咪啊？咁另外咧，亦都同樣重要咧。係要話俾內地政府聽，呢啲事係唔可以再發生嘅。呢啲你哋有冇講啊？有，正如我講，如果大家講話內地嘅執法人員喺香港執法，呢個肯定係基本法不容許，亦都破壞一國兩制。即係你哋都係覺得係唔應該嘅。呢個肯定啦。嗱，咁我希望你哋繼續同佢講，因為如果再整多一單咧，就真係我相信就好震撼㗎啦嚇。我同意嘅。咁嗱，另外咧。嗱，當日你都喺度啦，阿張德江委員長喺度嘅時候，我就話即係點解香港人？我話而家係自97以嚟而家最黑暗嘅時候，因為社會係嚴重撕裂，而咧因為中央嘅政策同埋特區政府政策，令到好多香港人咧係好唔開心，甚至係覺得絕望，所以啲年青人就話要搞獨立。咁我就希望。即係中央政府同特區政府係尊重下香港人嘅意願，多啲政策出嚟。如果符合我哋嘅意願，就我覺得搞獨立嘅聲音係會少嘅。咁其中一樣我都話中聯辦咧就干預特區事務，就包括我哋啲選舉。嗱，我話9月4號嚟緊有個選舉，我覺得中聯辦都好多介入啦，又幫你哋去協調啊，咁啊協調咗要拔咗根啦，係嘛？拔咗根嘅時候你又話咩話？你話政治就係好殘忍㗎啦，係嘛？咁係咪中聯辦話，喂，你民建聯喺港島出一個好啦，讓翻個位俾工聯會啦，係咪咁咧？呢個係民建聯中央委員會決定，但係我想回應你咧，而家係咪香港最黑暗嘅時候呢？我相信好多市民都會認為而家係香港係處於一個困局，好想我哋作為政治人物，好想政治領袖帶領香港走出困局。所以我點解一直嗰個諗法都係咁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哋將所有責任都話中央政府、特區政府，你令到而家香港社會跌入呢個最黑暗時候呢，我諗我哋就冇咗頭先我講嘅反求諸己嘅精神啊！嗱，我承認嗱。一國兩制嘅微妙之處咧，就係在於一國喺維護一國底下咧，要保持兩制。其實近排黃光亞主任都提出咗佢啲諗法啦，係嘛？如果一國兩制要成功咧，中央政府當然有好大嘅角色，特區政府都有好大角色，但係香港社會同樣有角色，我哋必須要互相尊重、互相理解。即係如果我哋香港人，中央政府固然不能夠做破壞一國兩制嘅事，包括不能夠容許內地嘅人員喺香港執法。若然有人係
不聽從指令，唔知咩原因做咗，佢都必須言情以事話俾香港人聽，佢對維護一國兩制嘅信心。但係同時，我哋自己有冇反思19年嚟冇辦法建立互信，我哋有冇任何責任？有時我哋係咪已經觸動咗中央嘅底線呢？我成日都講嘅，例如我哋係咪要叫香港獨立呢？我哋係咪話要結束一黨專政呢？又例如我哋有啲人，當然佢可能有政治嘅諗法啦，要去喺香港唔一定係賣書嘅，出書就去講。出書係俾嘅喎，基本法係俾佢呢個權利嘅。但係佢可能係，可能我唔知道啦。可能有人喺國內去將佢傳播，咁呢啲可能係觸犯咗內地嘅法律㗎嘛。但係你喺香港賣書冇問題㗎喎。係咪淨係香港賣書我唔知，即係話若然如果有人咁樣做，咁係咪已經觸動咗中央嘅底線，或者係違反咗香港嘅法律咧？係嘛？即係我哋都要理解，例如23條，我成日都講係嘛？我哋亦都要明白香港有一個憲制責任，雖然呢個問題好敏感，係嘛？我諗如果一國兩制要成功咧，呢個我都係正如我個小冊子都係咁講，我哋都唔同嘅持份者都要翻去。呢一本咁多本我都搞唔掂，因為有啲係長版，有啲係短版，都要翻返去一國兩制設立嘅原意。當然中央政府真係有一個好重要角色，特區政府要做好橋梁，但係佢要攞一個微妙嘅平衡。你同唔同意咧？市民嘅認同，中央嘅接受，但係同樣地，香港社會係咪都要思考？我哋唔能夠讓中央政府擔心香港成為一個搞亂中國嘅一個基地咧？點樣去搞亂咧？香港有咩能力去搞亂啊？慧瓊，你有陣時唔好走去北京撥呢啲火啦。其實香港咁細，如果我去北京，我絕對冇做呢啲嘢。不過我亦都有，我認為我哋大家都要互相理解，互相去思考下點解今日一國兩制行到而家咁困難嘅一個境地。我頭先開始同你講就係話嗰日唔喺佢背後講啦，張曉明企正喺度嚇，張德江又喺度啊，梁振英又喺度，我就話香港人點解咁嬲呢？就係因為中聯辦干預特區嘅事務，包括我哋嘅選舉啦，無論各級議會嘅選舉啦，97年之前新華社都干預㗎啦，同埋我哋立法會嘅事務。議員有陣時點投票你選邊個人做主席，都要佢干預埋嘅。我自己做財委會主席，我知道啦。李剛嗰陣時副主任要干預啦。至到傳媒，呢個好多傳媒坐喺度啦，好多時傳媒就收到中聯辦啲電話，叫佢你呢啲係唔好報啊，嗰啲唔好寫啊咁樣。即係呢啲嘢呢，你明唔明白？令到香港人覺得，喂，你又話俾我哋一國兩制，咁你喺度搞我哋香港特區內部事務做咩呢？你哋有冇勸下佢哋，叫佢唔好咁樣做呢？我相信呢，香港人每個組織都有我哋決定事情嘅過程。我唔相信媒體朋友呢，佢哋係冇編輯自主。係咪？我哋可以問你問嗱，佢而家坐喺度有口難言。你話有機會同中聯辦溝通，佢對香港事務有佢嘅諗法，呢個係可以理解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因為咁而話好似全部係由佢控制咁，我睇唔到。如果係而家香港坦白講啊，個媒體都未必係好似中央有啲人咁覺得咁頭痛啦，係嘛？呢個又唔係事實嚟嘅。我頭先講嘅就係咁，我都係翻去我原本啦。我都係話應該每個持份者都要用反求諸己嗰個角色。我可唔可以問翻你呢個問題呢？即係我哋真係有冇思考香港社會，包括我哋有啲政黨，當然我哋自己民建聯都會思考點樣可以做好啲啦。包括你哋有冇諗下喺反求諸己嘅角度上，你哋有冇啲乜嘢係做得過分咗，啲咩做得好啲呢？或者有啲乜嘢都可以幫手去推動建立互信呢？一定有。我從來未見過你講呢樣嘢嘅。一定有。永遠我每次同你傾，你就係第一件事就一定係批評中央政府，批評特區政府。我承認佢哋做得有好多嘢要做得更好嘅。係，但係我多年來呢，我都係希望議會裏邊大家可以合作有共識。點解咁多年有8黨共識？我哋一齊去做呢個97年之前已經做，之後亦都做。最近有個例子。你識盧偉國議員啦？盧偉國議員見到我幾次喺個 lift 又好，喺走廊又好，多謝卿姐，多謝卿姐。點解多謝我呢？就係我幫手叫佢喺佢嘅公務小組委員會係開多啲會議。我亦都同啲官員講，我話唔緊要，你有好多議程想我哋通過，包括人事編制小組委員會、財委會。我話嗱，好爭議嗰啲呢，我幫唔到你啦。但係好多項目係唔爭議，我話你排晒隊，
但你一定要俾議員問問題，所以咧你要安排多啲會議，你去諮詢議員，我哋唔會反對你開多啲會。咁樣咧，所以咧佢就安排咗好多會啦，咁就逐樣一樣嚟，咁最終佢處理晒啦，所以佢咪猛咁多謝我。其實唔需要多謝我㗎，我哋都係希望。我諗我哋都收到大量嘅人多謝我哋。係咯，其實大家你亦都要明白。所以你咪睇到咯，呢個就係我劉慧卿做嘢嘅方法。但係另外一樣更加咧，拉布一路支持中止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慧瓊，好似有班我哋立法會秘書處嘅實習生，先幾日同我哋見面，陳鑑林議員都喺度，佢咪問拉布嘅事咯。我話同學，你有冇聽過毛澤東嗰句名言啊？係冇無緣無故嘅愛，亦都冇無緣無故嘅恨。我話俾你聽，啲議員唔係話今朝起身，咦，睇下個表，好翻去拉下布搞下佢先，唔係咁啊嘛。好多時就係因為政府提一啲嘢出嚟，佢唔聽議員嘅意見，佢嘈咩啫？翻去啦，辯完論咪投票咯，一投票咪搞掂咯。好啦，我認為咧，特區政府肯定有做得唔夠理想嘅地方，但係咪每一件事都係咁咧？未必每一件事，不過好多件事。我知道你哋貴黨版權條例，我好贊成大家溝通㗎。呢個法案委員會嘅時候係冇大意見嘅噃。我哋有幾個修訂啊嘛，小姐。但係去到最後，當市民嘈嘅時候，所有喺法案委員會裏邊幾乎係達至共識嘅嘢又冇晒咯噃。後來啊，成日就話我哋提3個修訂出嚟，其實我哋淨係話一個公平使用就得㗎啦。我哋即係我覺得我哋反求諸己嘅意思就係話，我哋作為政黨，我哋好明白成個立法過程。如果我哋去到最後見到有市民反對，我哋就話反對啦，咁因為未得啊，你未搞掂，咁恐怕咧成個立法過程咧係未必能夠做得到嘅。特區政府佢係咪可以做得好啲咧？永遠都可以做得好啲嘅。但係如果從版權條例嚟講咧，我認為佢喺成個過程裏邊佢都盡咗好大努力。如果你認為嗰3個修訂咁重要嘅，點解我哋其中一個早啲提出咧？喂，係咪？佢喺嗰度提出咗擺上台咯，咪提出咗咯。如果唔係冇得提出嘅修訂啦，唔係最後啦。當時政府係唔肯接受啦，議員自己提出，但係提出咗嘛。嗱，但係你睇翻成個法案委員會同埋成個諮詢過程，其實我哋作為議員，我哋知道嗰個立法程序㗎嘛。如果我哋認為某樣嘢咁重要，去到如果講明嗱，如果你唔喺某個階段接納我哋一定會拉你布，反對你嘅。咁我諗政府都唔會完全唔去諗嘅。其實你都見佢成個，如果講你哋近時嘅副主席阿蘇錦樑話，逐個認住佢都係識講。我哋使乜認住我都做25年，呢個唔識我啊？但係點解佢咁嬲？就係因為佢覺得成個過程已經走咗好多。當然啦，有好多嘢係冇辦法一次過做晒。你都承認，如果你睇翻成個法案委員會好平靜㗎，係嘛？點解要去到最後先至咁樣拉布法，先至話企硬咧？咁呢個其實我估咧，令到成個嗰個運作係好艱難。嗱，我講多一樣嘢，係咪好平靜嘅。舊年7月，政改輸咗啦，你哋的8票支持啊，20幾票反對，冇咗啦。政府話做多啲民生嘢，我去見阿張玉成大主席，我話大家合作做啲民生嘢啊。咁佢做咩啊？咁我俾張清單佢，嗰個咧就係我哋泛民主派議員自己嘅共同嘅訴求。即係喺醫療啊、福利啊、教育，咁我俾佢。我話你同政府講下，同建制派講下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大家合作啦。哦，佢一啲都冇翻嚟。今年1月，南華早報訪問佢，佢同南華早報講，佢話佢做咗啊。佢問過政府當局，問過建制派，佢話冇人響應劉慧卿嘅建議。第一咧，我就佢分析佢有問過我哋嘅。嗱，咁你咁啊，真係大件事啦。咁你要翻去問下佢啦，因為佢講咗俾我講埋俾你聽到你講啦。佢係因為咧，北京特區政府建制派覺得有好多個選舉一路會嚟，而咧佢哋係唔想民主黨或者民主派攞到分，所以咧係唔會同你合作去做嘢。咁我就覺得係好自私同埋好短見，咁咪俾社會睇到咯。嗱，政改又話爭拗啦，民生都唔肯合作，怕我哋攞分喎。我諗咧，你頭先講嘅咧，淨係即係你嘅觀察啦。我唔係張玉成話俾報紙聽啦。我唔知道成個過程啦，但係我見到嘅，如果真係唔想你攞分，張德江委員長落嚟都唔會
見4位泛民主派朋友啦。攞咗咩分咧嚇？而家唔知攞咗咩分咧？真係所謂你咁講，完全唔聽你哋講，或者唔聽我哋講嘅一帶一路獎學金都會繼續去啦。我亦都見到中間亦都有嗰個係拉布啊，小姐嗰個你冇得唔係㗎，搞唔係㗎，亦都有調動過議程，係咪？即係你話完全冇做到嘢咧，就唔係事實嚟嘅。我諗我哋唔好淨係講某一點，即係我當然啦，而家咁嘅行政立法張力梗係唔理想啦。但係我認為大家都有努力去做一啲嘢嘅，係咪？亦都唔能夠話每一次都淨係話喂你就完全冇做到任何嘢。正如我之前都批評你哋啊，我都話你哋即係梁特首，雖然我知你哋對佢有意見啫，人哋未上台你已經叫佢落台啦。係咪咁亦都係唔負責任㗎？我認為係咪？喂，人哋未做過任何嘢，你就叫人哋落台。佢係有僭建，又走去話唐英年有僭建，令到唐英年係冇得做。如果早啲爆埋，我都有僭建啊，可能佢都冇得做。咁或者何俊仁做咗啦，我唔知啦。即係所以佢係即係冇乜誠信咯。阿慧瓊，你都應該承認嗱，因為時間冇多。可唔可以留翻1分鐘俾我啊？我一定會俾你，但係我有一樣嘢咧，想你哋下一屆唔好做，就好似呢一屆咁樣。我哋有4年，你第1年你哋翻嚟已經霸晒啲委員會主席、副主席做晒，以往唔係咁嘅，所以呢，第2年又係咁，第3年，所以我哋先至話大家入晒去嗰2個小組委員會，你又話我哋突襲你，但係如果唔係你一開始啊，就唔係好似以往咁樣，大家有商有量。嗱，你做正嘅，我做副嘅輪流，你一翻嚟今屆都唔知係咪食錯藥。一翻嚟就係咁，即係挑起人哋條筋。嗱，我希望你應該你選到啊，希望你啦，唔知你點啦。即係但係你民建聯唔好一翻嚟又叫啲人，喂，我哋霸晒啲委員會主席、副主席，一個位都唔好俾佢哋。我諗一定要唔需要係咁咯。一定要澄清先。由一開始咧，我哋都好希望協調嘅，但係你睇到成個議會咧。喂，一翻嚟有咩成個議會咩事啫？事實上你係成個上一年我哋希望同你協調噶嘛，但係你上一年喎嗰陣時已經係最尾嗰年啦。其實一開始已經係希望同你哋協調。冇喎，第1年你二話不說就已經立晒啲位咯。點會立晒啲位？如果立晒啲位就唔係而家咁啦。最後1年係大家協調唔成功啊嘛，係咪？你搞咗3年，然後最後嗰年協咩調啫？但係個問題係大家見得到，而家係如果你話我哋係立晒啲位，但係調翻轉，喂，個事實就係咯，你咪攞個表嚟睇下咯。挾持成個議會，令到議會不能運作。喂，我哋第1年啱啱選完翻嚟，點會挾持啫？大家可以諗一諗，事實上就係最後係拉布啊嘛。拉布，你諗下流會，你哋點解唔可以參與會議咧？你點解唔可以坐落嚟開會咧？嗱，小姐就係點解拉布，點解流會，就係你一翻嚟霸晒啲位啊嘛！我覺得呢個就係唔係無緣無故嘅恨咯？呢個絕對唔係嘅。你如果咁樣就係對，根本就唔係為香港好嘅。即係如果咁你就係你霸晒啲位，梗係唔係議會好，亦都唔係香港。啲位咧，係咪？我唔明你點解第1年你就已經霸晒啲位，第2年又霸晒啲位，你唔好攞呢個字。你淨係俾分2、3個我哋咯。你概括去講，但係個問題係大家見到而家少數人士挾持議會，點人數令到個議會運作唔到啊嘛？你同唔同意？點解你哋連坐低開會都唔肯啊嘛？就係有陣時就係你逼到人哋，你逼到人哋氣都唞唔到。消防員嘅錢你都要削減嘅。喂，你話喺我冇啊，民主黨冇削減啊，你唔好入我哋數啊嚇。啊嘛，你哋冇批評。喂，我哋冇支持嗰啲修訂啊。喂，咁你又話你又唔同意議會咁喎，但係你又同意不斷搞中止、不斷搞流會，又唔參與會議，令到個流會。喂，你哋都冇參與。8次啦！曾鈺成議員都話咯，你嘈咩啫？你哋個個坐定定，邊有得叫過林啫？就唔合理嘅，呢個就係講緊咧邊個放火先嘅啫。放火係咪？如果嗰個點人數嘅唔點先，咁係咪唔會有事啊？喂，你蔣麗芸議員都話要點人啊！議會運作大部分係你哋點㗎嘛？你唔好轉移視線。好啦，嗱，最後1分鐘俾你講啦。我哋都係過分，喂，整咩仲要有啲嘢讀出嚟添啊？唔係啊！我其實即係為咗要令到一齊啦放下。本身我都唔想咁激動嘅，但係我覺得你咁樣係太過簡單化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你來日方長啊！咁你因為你太過將啲事簡單化，咁所以話我哋送翻首歌俾你啦。我送首歌俾我添啊！送首歌俾大家，我哋為咗係啊放下對立走出困局咧，我哋編咗首歌，我哋播出嚟俾大家聽。哦，播埋首歌添啊！喂，有冇牌㗎？我哋自己作㗎。你拎埋啲你個咪度啦，唔係聽唔到啊！
贏場交，多謝晒啊輸個家無謂啦，我哋大家都多謝係唔好咁嬲啦。你唔好咁激動啦，冇激動你啊，冇多謝晒，激動不過多謝晒李慧瓊議員啊多謝，希望有機會再上嚟個節目嚇，有機會再傾啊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